樂加草蜢，好聽又好玩，贏咗請食飯，輸咗唔好喊。伯樂與草蜢，大家聽咗咁多集，係咪覺得好盞鬼呢？為咗支持我哋嘅製作，我哋加咗呢個全自願嘅課金環節。大家覺得節目夠過癮嘅，可以用支付寶同埋微信掃一下呢個 QR code 二維碼，俾幾多都得。而家暫停咗個屏幕，試試佢，掃一掃，俾咗第一筆課金先。又或者喺 YouTube 版面下面有條 link，撳一下就會有二維碼俾你掃。多啲課金，我哋就諗多啲花神同大家互動。伯樂與草蜢，課金好鬼賺！伯樂與草蜢啊，今日咧找咗數先。我上次食白果，你又有中，咁啊起碼中咗批士啦。食蕉啦，唔緊要，我今次俾條唔係啊，都係而家食咗佢先。食咗佢先啊！我哇，好過嗰兩日食啊，大佬。唔係啊，咁大兜嗱，陣間食啊，陣間食啊。嗱，我俾條靚蕉你啊，皮乾肉滑㗎，我呢條你嚇爛晒㗎，我都食晒你啦。蕉咁長，你嗰條蕉都唔短，咁啊 OK 啦。咁我哋又回應下一啲上次我哋咪講國能嘅，係啦。咁啊回應下咧，有啲觀眾咧，佢話：喂，佢又唔小心喎，佢其實咧撞到出邊嗰隻馬喎，佢咪撞裏邊嗰隻馬。但係咧，我又提醒啲觀眾咧，都要睇下賽後報告。因為咧賽後報告咧就唔係罰佢撞出邊嗰隻馬話佢不小心，而係咧話佢撞裏邊嗰隻馬不小心。後邊嘅裏邊。係啦，後邊嘅裏邊嗰隻馬不小心。咁你嗱好簡單啦，有啲觀眾咧就話國能佢掛住睇裏邊，冇睇出邊。咁佢都係一種不小心啦，冇專心。咁你覺得嗰場國能騎得專唔專心咧？非常即係小心。但係咧，因為學你話齋。佢咧就係掛住望裏邊就冇望出邊咧，咁呢啲即係小嘅錯誤，你咪罰佢咯。但係你係罰佢撞出邊嗰隻啊嘛，係咪？你而家唔係話佢撞到出邊喎，話佢撞到裏邊。係啊，啱啊。喂，仲有我未同你講嘅，如果真係即係咁樣整到阿波仔咧，波仔一定抽㗎。係啊，啱啊。波仔都冇抽過。啱啊。仲有阿草蜢，我想問你咧，你係咪大部分嘅騎師轉個畫都其實係望裏邊而冇望出邊咧？係啊，因為你裏邊咧跟住有條欄噶嘛，你一側埋佢咧就係好冇位走噶啦。你出邊嗰啲咧，佢都係最多西咗出去啫。係啊，啱啊，所以咧呢一個係基本上係騎師嘅慣性，個個都係望裏邊。咁啊，國能外邊嗰隻馬個雷公作個騎師都係望裏邊嘅啫，佢又唔會留意出邊係點。我成日都話嗰個彎攞命彎嚟㗎啦。係啊。啊！最主要嗰個就係以前嘅1200，而家都叫好啲。啊，1235係嘛？以前叫1235，係啊，1235嗰度一出閘已經轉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我咪話試過俾人撞到冇機會跌落地。冇機會。阿草蜢仲有啊，初頭咧嗰個馬場咧跑馬地馬場咧兩條跑道合併一條嘅時候咧，佢曾經舉辦過1、2場賽事咧。就係跑16米，因為之前咧就1650米啊，咁發覺都唔掂啊，都要放翻場50米啊，都要跑翻1650米，因為16米咧真係差唔多一出閘就轉彎咁滯啦。咁佢想歸一啲統，即係整數啲1600同沙田看齊，咁啊都唔掂。咁唔緊要啦，特色嚟嘅啫。係啊，咁1650咯，好快。你英國有啲1024米都有㗎。係啊，佢嗰啲係除翻嘅啫，因為佢英國咧，佢用英制啦。我初頭就誤會咗啦，以為美國先係用英制。後尾有啲觀眾就話翻我聽，其實英國到而家咧都係用翻英制花廊啊嗰啲。咁譬如1里咧，我知道咧就係等於1609米嘅。咁啊唔係正等於1600米，咁但係我哋而家1600米都叫1里啦，就係咁解。因為嗱，我記得咧近時咧澳門試過跑馬車嘅，咁咧。馬車嘅傳統路程咧就係1里，即係大部分都係跑1里嘅啦。咁咧佢就澳門嗰時咧就化咗去做呢個10進制咧，即係咁就叫1609米，其實就等於1里。就係咁嘅。我想補充一句咧，即係你話國能咧嗱，其實咧佢可以鬆一鬆隻馬嘅，佢隻馬一定係即係佢留得都有少少少少唔係好舒服啦，緊啊，咁。佢鬆一鬆佢咧，就可能一個即係後邊啊，
如此這般咁樣產生後邊嗰個碰撞咧，就可能舒緩咗嘅。但係咁喎，咁啊波仔亦都可以上前少少嘅喎。你知道有咗好耐啊，都唔上，因為可能咧呢個咧就冇答案嘅事咧，就係可能咧啲練馬師啊有一個好即係好死實啊，明確得嚟啊，冇得變化嘅。喂，你一定要2、3位，即係國能嗰時2、3位。喂，俾你穿咗上嚟，可能帶咗頭。或者我自己鬆一鬆，可能帶咗頭，就俾人鬧。嗰個波仔嗰個策騎之時，可能係3、4位，穿咗上去變咗2、3位都可能俾人鬧喎。所以呢啲嘢係執生嘅。呢啲真係唔能夠死固固。亦都冇答案，你唔知佢哋嗰個策騎之時係乜嘢。不過國能嗰隻馬咧，就不嬲都係難控制啲嘅，個個都知嘅。操過或者係其他騎師咧，都係即係怕咗嗰隻馬㗎啦，即係有少少搶口啊，或者係唔係咁穩定啊咁。有啲馬就好騎嘅，有啲馬就係麻煩啲嘅。但係呢啲咧，老實講，你神操可以教到嘅。神操教到。應該喺神操度做咗功夫先。做曬功夫㗎啦。啱啊！咁啊，另外可以提下咧，就係啱啱個禮拜3晚咧，潘明輝咧就贏咗一馬，叫旅遊拿督。咁嗰隻馬咧就點樣咧？就唔係話佢嗰場馬有乜問題，亦都唔係話嗰隻馬好值得恭喜添。好值得恭喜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跑到第6季先贏第一場頭馬開啫，6倍幾啊！有人你話哇，嗰隻馬處女馬都只係得6倍，食得好硬。我心諗食得硬都死啦！之前都唔知輸過幾多錢落去啦，係咪啊？我唔信佢等咗咁耐，就嚟呢鋪先賭，等咗六季，但呢鋪先賭，之前都唔知輸幾多錢啦。所以呢啲咧，就算佢食得幾硬都好啦，都填唔翻個氹㗎啦。但係笑還笑，真係鬥志可嘉㗎。呢啲真係愛馬嘅人士，係總之隻馬健康可以俾佢跑嗰啲馬主，呢啲係真係值得。真係讚賞嘅。咁呢隻馬咧就令我諗翻嚟咧，其實我哋2個月前嘅節目咧都有提過嘅。咁啊草蜢係贏過一隻馬，就叫做快利達。咁呢隻馬咧就同隻旅遊拿督一樣，就係咧跑到第6季先至贏第一場頭馬。不過佢嘅情形又唔同喎。旅遊拿督咧之前嗰5季咧就跑咗幾十場，咁嗰隻快利達咧。之前嗰5季咧幾場係啦，加埋就跑咗8場。佢第一季就跑咗4場，第2季就跑咗4場都冇贏，跟住個3季都冇跑過嘅，冇出過賽嘅，米數甚少。係啊，真係好，因為嗰陣時咧就唔知係個馬主好似牽涉咗啲俾廉署咁拍賣，唔係即係好似係拍賣嘅，馬會幫佢拍賣。唔係馬會先頭咧就未拍賣住嘅，就咧 ban 咗個馬主。咁啊，即係隻馬都唔準出賽啦。咁但係佢又未正式告佢，即係好似你嗰個 case，佢係暫停你個牌照啫，就唔係話嗰陣時未吊銷你牌照㗎。咁咧，你等你審完先啦，係嘛？等或者你等如果清楚先啦，你實際上冇俾人告過添啦，冇係咯。咁又係個 case 一樣啦。個馬主喺度等，究竟你廉署查告唔告佢啦？咁就馬路停啦。咁啊停咗2年之後。咁我都唔記得咗究竟廉署有冇告佢啦。咁可能單 case 都完咗啦。咁但係個馬主就取消咗資格啦。即係好似你咁，雖然冇告，但係就冇咗個牌啦。一樣。咁啊要攞馬主都冇告㗎。冇告，我印象中就冇告。咁啊最後咧就攞隻馬出嚟拍賣。咁啊易咗主都唔可以即刻出賽㗎。都要操翻㗎嘛。嗰隻馬咧起碼有2年半啊。係冇出過圈操練嘅，好肥啊，大佬，即係大水桶咁咯。又冇得操，嗰陣時係冇閒機，唔知有冇游水啦，又即係準唔準去游水添啊？好似陀住個仔出嚟。係啊，我有印象。神操，包括佢贏嗰陣時都仍然，當然啦，佢已經係叫做收咗啲身啦，收咗啲嘅。但係實際上仍然係一個非常之大嘅肚腩，即係陀住個肚腩去跑，肉鬆鬆咁啊。不過嗰時好喎，而家就難啦。因為而家個減分咧，你唔出賽咧，個減分就好慢嘅。嗰陣時咧，佢本來就喺第4班嗰度嘅，出嚟又係第4班，出嚟咪變咗第6班啊？係嘛？因為佢一季又減一啲分，一季又減一啲分，到佢三季冇跑之後咧，復出嗰陣時候，佢話就話3季冇跑，實際如果計日子咧，啱啱4年冇跑，4年啊，啱啱足4年冇跑，4年唔出賽㗎嘛。但係嗰4年裏邊咧，
佢唔出賽又有分減喎，減咗40分，咁好多分啊！由第4班，係啊，嗰陣時有6班噶嘛，佢由第4班就減到第5班，第5班就減到第6班。其實佢未輸過嘅，冇輸過就由第4班變咗第6班。咁所以咧，佢喺第6班咧就係草蜢騎啦，扶搖直上。嗰季好似唔知就2、3場啊，都一季就嗰季咧，佢跑咗5場，即係復出之後，佢3月先復出，咁跑到季尾咧，嗰陣時啊5月幾啊已經完咗㗎啦。咁喺嗰2個月裏邊咧，佢又跑咗5場，3場第1，一場第2，一場第3，非常之準成，犀利，全部係你騎嘅，係咩？我真係唔記，我記得係騎過呢隻馬，但係嗰季嘅成績我唔係好。即係記得咁多。係啦，咁啊草蜢嗰陣時就係永不落空嘅咯，真係。係啦，就講過你要少少功夫。係啊。隻馬拉長嚟騎先。最後嗰陣時，即係後期啊，隻馬始終係落腳慢咗啦。你唔跑，你個年紀都係會增長㗎嘛。咁佢嗰個功，即係要點樣係將一隻咧本來贏開1030嘅馬咧，掹長佢到1600啊，係啊，1650咯。係啦，嗰陣時咧又有啲安妥膠嘅，即係最主要係搞安妥膠嘅。咁又有沙田又好啦，呢個化學居又好啦，有安妥膠。咁啊草蜢呢排咧我就坐立不安，點解咧？即係坐骨神經痛啊！嗱咁坐咗喺度冇事，企喺度都冇事。俾我打2下囉柚就得㗎啦。咁啊坐同起之間咧就好痛。咁啊起喺度坐落去咧又痛。咁嗱馬咧就唔會坐喺度㗎，唔會人嘅。我應該係坐啲坐姿唔好就搞到咁樣。馬嘅腰傷係點嘅咧？有冇腰傷咧？我見到一定有㗎啦。咁你講你嗰啲先啦。即係其實好容易搞嘅，你嗰啲。點搞啊？滾少啲。冇㗎咯喎！而家冇晒腰力點滾？完全冇又唔得喎。而家唔得㗎咯，而家冇練習喎。食蕉就得喎。咁馬有㗎嚇。咁馬嘅腰係點樣構成嘅傷勢？係咪騎嗰個騎姿唔好都有關係？我覺得係㗎，我就覺得係啦。我以前咧試過，即係唔好再講啊嗰啲，即係自己啲師弟仔啦。嗰陣時咧就冇咁多，我而家成日睇啦。點解嗰陣時第一就冇咁多傷患報告咁清晰啦？咁仔細咧？咁仔細啦。而家好多咩盤骨係啊破裂啊！哇，盤骨破裂咪即係你嗰啲咁上下㗎啦，都唔知咩嚟嘅。我嗰陣時就遇過一隻。就唔知你識㗎啦，唔好講名啦。騎完之後盤骨破裂，騎完之後係啊，即係跑完之後啊，跑完啊嗰隻馬係有啲難騎嘅，咁啊更加令到即係佢哋技術可能爭啲嘅時候咧，就左禮又扭下左禮下咁樣咧，咁就好容易嗰啲馬就會受傷嘅。係啊，即係為嗰啲嗰陣時冇得話咁樣即係。照唔照到咧？應該係都照到嘅，但係從來我都冇照過啲馬有盤骨破裂嚇，咁就都係休息嗰陣時，咁啊佢可能啊俾啲藥你啦。嗰陣時又未至於退役嘅，未至於退役嘅嚇。咁而家好多都好翻啦，可能而家個醫學又進步啦。嗰陣時最後都好多翻嘅，出得翻賽嘅。嗰隻好似唔得啊！嗰隻好似唔得啊！出唔得翻賽。嗰陣時可能冇咁進步啊嚇。咁就我仲記得啊嗰個名啊，阿 Beyond 嗰首歌《海闊天高》。係啊。阿陳律師嗰隻。係啊！哇！我第一次見乜盤骨破裂咁，你點騎嘅啫，大佬係嘛？咁就嗱，如果一般嗰啲腰痛咧，佢哋有嗰啲叫 radio 啊，嗰啲即係我哋即係鬼佬嘅鐵打酒咯，啊俾你搽咯。咁我哋就會好多即係馬房嘅即係兄弟啦，佢哋都識嘢噶，同佢敷熱水咯，咁我加多味嘅嚇。加多味咩啊？我冰水同熱水交替嘅。冰房我自己係啊！咁犀利？係啊，一路淋一浸熱水，又淋一啲冰水落去咁樣咯。喂，咁縮㗎，可能人都得㗎喎，我翻去都試下喎。你試下啊！淋啲熱水跟住我自己係試過啦，先至俾啲馬試。咁唔係藥嚟㗎嘛，大佬啊！你唔可以話我落藥㗎嘛。個效果係唔錯喎，你翻去試下啦。個效果唔錯，即係用喺隻馬身上都 OK 嘅。嗱，你熱水你有花灑，唔使再搞啦，係嘛？嗰陣時馬房冇花灑，就咪整啲熱水一桶桶
揾個朗口鐘咁樣，即係唔好熱啦，太過熱喎，啱啱個溫度下咁樣淋佢咯。搭住張毛巾，等佢個熱係耐啲咯，唔會一淋咗落去就走晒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我明白。哦，呢個我聽講而家都有人係咁做喎，即係冰火五重天，都係叫你去揾下啲冰火五重天啊！係啊，我用咗馬身，但係你趴喺度，你睇下點樣揾個手勢好啲嘅幫你搞啦，揾個好啲嘅技師係嘛？咁啊，我就知道咧。馬嘅腰傷咧就唔多嘅，係啊，但係咧就好似你話齋，大部分咧唔敢話所有啦，都係因為個騎師個發揮啊，或者係嗰個騎姿啊，係啊，即係有造成你即係你見到佢哋人馬角力嘅時候啊，啱啱前面又阻啊，咁你又戚下咁樣，好容易啊，其實好容易整親嘅。咁呢度引發到咧，你話嗰陣時咧有啲鬼佬嘅鐵打走俾你，即係類似咁樣俾你捽下啦咁。咁我就聽過 radio 啊嘛，佢哋知嘅，係馬房啲人知嘅。咁啊，我就聽過咧話可以講啦，即係可能係業餘時代啦，或者係職業時代嘅初期啦。咁有啲老一輩嘅練馬師咧，真係揾啲正骨水去幫啲馬捽下腳嘅喎，你聽過未？真㗎，職業時代都有啦，嗰陣時驗唔到啊嘛，唔怕話埋俾你聽啊，唉，真係驗唔到啊嘛。咁其實佢嗰啲好多時候都係啲草藥嚟㗎嘛。咁你搽完一兩日點會咩啫？即係正骨水嗰啲都真係可以到嘅。就算你食佢都驗唔到㗎。嗰啲草藥點驗啫？食你驗唔到㗎，食你都驗唔到。不過你唔好制啦。驗唔到有咁，你俾佢捉到又話。而家就唔得啦，因為而家所有食物啊好，醫食人心啊，係啊，記唔記得？咁驗唔驗到啊？啱。而家就而家唔知驗唔驗到啦。驗唔驗到都好啦，根本就唔俾你。所有食物一定要經過獸醫馬會嗰度出嚟㗎嘛。就算飼料好，乜嘢好。supplement 好，正式嘅藥物針藥啊，補品啊，全部都要俾馬會。咁我聽講話試過希斯，即係之前嚟嗰次咧，就嗰啲飼料咧溝咗呢個人參喎，佢哋話蟲草啊，蟲草啊嚇。咁你俾佢驗過咪得咯？俾佢驗過冇。係啊，冇咁嘅成分貴咯，而家你真係唔得了啊！而家講起腰痛，講隻經典嘅俾你。係。我有一隻馬咧就係嗰隻好犀利嗰隻咧，女王杯嗰隻金多多。咁嗰隻馬有啲怪脾氣嘅，嗰啲怪脾咧就係佢一出去跑道咧，佢緊整兩隻雙飛啊，即係後腳硬後，整到咁高噶。咁你個人咪中落嚟咯。咁啊有一日咧我就衰嘅，唔知係瞓過籠啦，抑或遲到啦。以前嗰隻馬咧就係。一定要等我嚟先操嘅。其實佢冇咩，佢係一出去嗰下。學你話齋，慣性，佢唔做你先驚啊！但係做咧，咁佢因為咁樣，我哋叫做筆啊，筆兩下又打兩下雙飛咁樣咧，好容易個人俾佢扯咗落去嘅。咁就向前撲㗎啦！你個人嚇。咁嗰日咧，我就唔知係都係自己衰啦，衰就認啦。唔知遲到又好咩都好，都係自己衰啦。咁就。嗰陣時隻馬就轉咗去蘭尼嗰度噶啦，咁嗰隻馬咧就係我知道會報名，係贏硬啊，贏硬嗰陣時老咗啲噶啦，唔知去到降翻落第二班又咁上下啦，係贏硬嘅。咁啊點知嗰日咧以前咧喺司萬富嗰度咧，佢就就住我啊，又就住隻馬啦。咁如果我唔操咧，就仲有一個高手操，阿輝哥。姚本輝嗰陣時喺司萬富嗰度，咁啊去咗蘭尼嗰度咧，輝哥唔騎馬喎，輝哥都有好似喺蘭尼嗰度做過副練嘅，咁就整咗一個助手啦，唔好講名我諗你都而家都仲喺度做，咁啊可能經驗差啲啦，就係佢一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佢約束佢唔俾佢做，咁就舐到條腰啦，就係咁樣先舐到條腰，即係我。喂，我伸懶腰，你唔到我伸，撳住啦，撳住，嗰下啦，咁就嚟咗條腰啦。咁啊，我話喂，你哋快啲搞條腰啦。嗰陣時我哋騎師唔使入馬房噶啦，咁佢哋識搞噶啦，裏邊啲人識搞噶啦。咁但係嗰兩日都有啲好似爭啲咁樣，計。但係結果，咁我同馬主講嘅話贏即係之前啊贏緊嘅。咁啊，跟住整條腰我話。
點啊？我都贏，不過肯定贏少咗好多嚇，可能贏即係贏唔夠一個馬位，結果就係贏唔夠一個馬位咯。就係都贏對著隻老嘢咩五碧拳嗰隻，你上網查知㗎。五碧拳嗰隻好老㗎，唔記得咗咩？大家都老㗎啦，大家都老，老人家對老人家都贏係啦。咁就所以條腰啦好緊要啊！即係佢唔整傷條腰咧，就可能穩陣好多，信心大好多。贏緊啊，係贏緊。所以咧條腰係大陣嚟㗎。大陣啱啊，啱啊！我咪就整親條腰啦，你都記得啦。係啊，我知啊。但我好翻嘅，吹啊搬嘢啊嘛！你啊逞強逞英雄啊，夾硬以為自己好力，但係唔到你㗎啦！而家啲骨頭老咗就硬刮刮㗎啦。好啦，咁啊講牙膠尖啊，牙膠尖，你揾咩嚟喐我啊？嗱，我就嗱你講先啦，因為你第五場喎，我見到呢度係第五場你追面。嗱，我整隻咩你睇下？第五場我中意隻8號啊，順勢贏。順勢贏係。咁啊呢個係巴道騎開嘅，咁佢真情咧好多時咧，嗰啲練馬師都會同騎師溝通下，我都話喂。跑咗好多場1200咯喎，5場喎，5場1200都唔得，咁話佢好前面夠快又唔係，夠爆又唔係嚇，咁試下1400啦。我覺得咧呢啲通常都係大家有咗個共識嘅，咁但係1400佢又唔係真係試喎，佢喺外國係跑過1400喎，但係跑第4都好過係完全冇影啦，好似係直路添啊，好似如果我睇過少少外國戰，即係起碼都即係喺外國嗰陣時好後生，少少根據俾你啦，係啦，嗰陣時好後生啊，最主要順勢贏啊！好，咁啊到另外一場啦，揀咩架撐出嚟啊？第8場啊，我啦，我就唔係特別我中意嘅，呢個係琴日一個朋友提醒我㗎，就話你留意下隻威威高升啊，佢呢隻馬咧就好怪嘅，馬會咧就嗰個記錄咧就話佢係一隻灰馬，但我睇佢就係一隻沙色馬嚟嘅，即係唔係灰馬嚟嘅，係一隻嗰啲嘅 Wan 啊，我哋叫 ROAN LOAN 啊，應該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嚇，我哋又跑馬學英文啊嚇，咁咧就係嗰啲沙色馬嚟嘅，咁但係馬會好含糊㗎。有一次啊，我試過令馬會咧將一隻馬咧改顏色嘅。佢話嗰隻馬係灰馬，我睇嚟睇去呢隻都唔係灰馬。係咪帶少少紅色啊？唔係，佢係好似又係沙色咁樣咁。沙色就唔係喎，紅黃嗰啲又好似係喎。嗱，總之我就令到馬會咧，我就不斷咁插馬會，跟住咧插到馬會咧，有一日突然間我睇個記錄改咗，變咗沙色馬嘅。我話你話俾我聽，佢點解係一隻灰馬先？咁威威高升啊！威威高升係個灰喎，喂紅黃都係啊！紅黃又紅黃好似帶少少紅嘅，我哋唔中意嗰啲馬。唔係紅黃嘅顏色係真係灰馬啊嘛！真係一睇就知係一隻灰馬啊嘛！嗱，我喺鏡頭嗰度睇啫，我冇親眼睇，呢啲要親眼睇㗎。鏡頭睇紅黃有帶少少紅嘅，我哋多數唔中意。咁唔係白裏透紅好啲嘅咩？唔係嗰種，唔係嗰啲啊，即係嗰啲毛啊。灰得嚟咧，有少少好似紅紅地嗰啲啊嚇。咁你呢一隻唔知啦，我冇留意啊嚇。咁啊，總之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呢個朋友就話你留意下，上一次咧個走勢好勁㗎。咁我翻去又真係留意下。上一次咧就好怪嘅，佢係跑第6嘅啫。咁但係咧，第一嗰隻就lead開咗個半馬位。咁啊，第2至第7名咧，差唔多係全部喺馬頭位、馬頸位之間過終點嘅，即係。可能成排馬一齊叮當，咁你輸過嚟馬位啫喎。係啊，佢輸過半馬位咯。咁佢咪即係嗰隻 lead 開咗之後咧，佢同第2、第3、第4、第5咧，其實都係輸唔到一個馬頸，甚至輸俾佢嗰隻跑第7嗰隻都唔夠一個馬頸。咁你話係咪啊？成排馬一齊過終點。咁啊呢隻馬咧就上季就跑得麻麻地嘅。咁啊，今季咧跑2場咧都係後追有勢，咁前一場咧跑1200都係有啲追勢啦。咁今次咧就可以追下佢，咁啊估計都有少少分頭嘅，就唔會話熱門嘅。咁啊第9場咧，我就同你撞咗啦。你講先，我講先。冇所謂，你先講開講埋啊。好，講開講埋，我講。我中意元朗之星啊！呢隻咧係草蜢咧
今季第一場跑嘅時候係貼過嘅馬嚟嘅，結果跑第二。跑第二。唔係輸得晒。輸得晒嚇。佢係嗰場跑越跑越差喎。嗱，嗰場咧，你貼完之後咧，跑第二啦。咁我諗住咧，即係好快呢隻馬咧有機會保中啦。我都以為係。點知咧跑嚟跑去都保中唔到喎。咁啊，佢都係多數跑1400啦。咁但係其中一場咧，佢改咗係跑泥地，1200米。就跑過第3，咁亦都係呢隻馬咧唯一跑過泥地嘅賽事。咁嗰場賽事咧，佢輸俾嗰啲咧好勁喎，標誌未來後尾跑咩賽嘅喎，經典一哩賽啊，跑經典杯嗰啲嘅喎。咁跑第二嗰隻醒神嘅係喺泥地度好勁嘅喎，跟住又贏嘅喎。咁即係有理由相信呢隻咁嘅。咁啊死人元朗之星啦，冇死人啊！係啊，唔係咁我都要鬧下佢死人㗎啦。因為元朗之星我心目中邊個係元朗之星啊？何君堯係元朗之星啊嘛。咁啊，係咪都要鬧兩句啊？整兩句啊！係啊，係咪都整啊？不過而家唔好鬧得咁多，因為呢個 potential 特首嚟㗎嘛。係啊，我唔做你個節目，我唔做你個節目。你因為又滅你口啊？唔緊要，最多滅你，唔會滅口。我希望俾馬會嚟滅我哋嘅。嗱咁啊講翻，唔係嗰啲政治啊，馬會嚟滅啊！咁啊講翻元朗之星先啦。咁啊有理由相信咧，佢可能個泥地性能會相當好喎。咁啊今次咧佢有沙田嘅1400米，佢跑慣嗰路程，佢唔跑啦。即係都係同一個分區嘅啫。走嚟跑場泥地1650，咁佢嗰場季初嗰場咧，佢就放咗頭嘅。咁佢跟住咧有時係放到，有時放唔到。咁但係咧佢呢場咧。1650米啦，拉長咗，即係啲馬慢咗咧，佢就有機會放到頭啦。咁啊放下，放順咗，好難講啊。咁啊陳嘉熙咁啊啱禮拜3都有場跑得幾好啊，跑第2咁啊希望佢手風順啦。好啊。咁啊所以我中意。咁你呢場中意咩？我呢場都係升喎。揾另外一粒星嚟懟你啊！係啊。咁我哋牙膠剪啊，我同你牙膠剪啦。嗱，7號平海飛星。哦，呢隻呢隻級數應該牌面啊高過你啦。泥地專家，泥地專家。咁啊，佢仲好積極㗎，可能啊同阿方仔啊，即係始終你爭3幾場唔穩陣㗎嘛，大家即係大馬房嚟計係嘛？咁佢仲要咩喎？佢仲要上次跑完咧，仲要再出嚟去試習，仲要去再要。啤啤先係嘛？再啤啤就。如果你話計牌面就穩陣啲啦。當然啦。你個騎師有平海飛星。你都知我好少揀阿拉叔嗰啲馬，因為唔係唔。平海飛星就係熱啊嘛。嗱，平海飛星咧就蔡神仙㗎啦。咁嗰隻咁嘅我嗰隻叫咪元朗之星咧，就文家良嘅，但係佢就用咗阿方仔個見習生。係。咁所以咧。我嗰個方仔咧個見習生咧都要幫師傅做下嘢啦，佢要盡力頂住你嗰隻平海飛星喎。你嗰隻係追佢喎。哦，咁啊係啊，咁咪佢有人頂你喎，你想帶頭你未必得喎，可能隻3號帶噶嘛。係啊，但係你帶3號。嗰隻可以 set 喺23都得，同埋如果我嗰隻有心帶到，因為佢跑開短途個速度唔同，你跑開1里帶頭嘅馬咧，對住啲短途帶頭嘅馬咧，未必得。佢未必，你個速度未必頂得住嗰啲短途帶開頭嗰啲嘅，咁所以咧就元朗之星咧，我覺得佢2檔佢都搶到埋嚟。咁啊唔關隻平海之星事，唔係可以後啲啊。我覺得元朗之星等你兩個喺度燒下先2檔都搶到埋嚟嘅。咁啊好啦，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咁啊各位，我要睇翻嗰邊啊，因為我哋個結束之前，使唔使我同你？哇！你幫我嗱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鐘仔同埋分享同埋嗰個課金啦。咁啊，仲有咧就講埋啦。今日咧又有歌仔聽啦。今次咧就係喂，你啲歌仔好好聽喎，好受歡迎喎嚇，好受歡迎。咁啊，今次嘅就係唱一隻咧，就叫做我哋粵曲裏邊叫10大名曲啊，叫做《紫鳳樓》啊。咁啊，同阿余仲恩拍檔咧就係新晉老官一點紅。咁啊，一點紅咧都係後生仔嚟嘅。咁啊，又係兩個都係一路都係玩住樂器。余仲恩拉個椰胡，一點紅咧就打住個揚琴，一路玩樂器一路互唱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初頭我係淨係俾幾分鐘大家聽嘅啫。咁但係而家個受歡迎程度咧就增加咗，咁啊呢隻歌咧10零分鐘我就俾晒大家聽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咧都有耐性咧聽埋我哋首粵曲
先咧就轉台。好多謝各位。